好，Hello，又係我Micky 幸福家庭。咁今日咧最主要咧同大家講下關於自閉症，究竟自閉症係先天嘅定係後天嘅咧？有好多家長咧其實咧都會有呢啲嘅問號嘅喎。究竟點解我嘅小朋友會有自閉症啊？究竟係咪因為俾咗阿嫲阿爺去帶，所以就變成咁啊？又或者係老一輩帶嘅時候少説話，成日乜都俾佢，所以變成咁啊！咁其實咧，今日咧就係呢度開估。今日自閉症嘅小朋友咧，最主要咧佢咧佔咗兩種嘅，一就係關於佢先天性嘅，第二就係後天。咁後天咧其實咧就容易解決一啲喎。如果佢經歷嘅事件唔係話太嚴重嘅話，咁因為後天嘅自閉症咧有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經歷咗一啲嘅創傷後遺症，而導致佢封閉咗佢自己嘅內心世界，令到佢唔想接觸人啦，唔想再開口講嘢啦。可能會有一日佢遇到一個同佢啱 key 嘅社工啦、老師啦，又或者屋企人啦，對於佢嚟講，佢就會開始展開佢重新一次嘅説話啦。咁但係咁先天呢？咁先天係咪就係冇得救呢？咁其實先天咧都分好多種嘅，因為自閉症咧佢係冇呢個藥可以去食，令到佢咧可以即係完全康復嘅。咁當然啦，即係民間上都會有一啲嘅説法，就話例如我哋出世嘅時候好細個就同佢打幹細胞，幾多歲嘅時候幾年一年打一支，幾年打一支，哇好貴嘅喎，10萬喎，20萬喎，可能會對佢嚟講有幫助。咁當然有部分咧，我見過有啲家庭咧係有明顯嘅進步嘅，咁有啲嘅小朋友都係發展有轉變嘅。咁你話，因為我唔係醫生啦，咁所以你話我可唔可以去判斷，因為呢一支嘅幹細胞去令到你哋嘅小朋友真係有幫助呢？咁當然你哋要問翻呢個專業嘅人士，例如醫生。咁喺呢一度咧，今日咧我想講嘅反而係，當你冇任何嘅藥物可以醫治嘅情況下，我哋應該點樣做？當我遇到自閉症嘅小朋友，我哋應該點樣做？同埋，如果你而家嘅小朋友只係嬰兒嘅階段，我哋應該點樣去預防？點樣去預防？咁的確好多時候咧，有好多嘅家長，例如佢如果唔係做特教老師，佢可能係真係冇辦法去預防呢一樣嘢嘅，因為點解？有好多小朋友可能喺細個嘅時候都好臭嘅。甚至乎有好多嘅 BB 咧，其實喺6個月、7個月、8個月嘅時候就開始模仿講嘢。咁好多時候咧，喺邊個階段發現問題咧？我接大部分嘅 case 同埋個案咧，都係喺2歲到2歲半嘅之間咧，佢哋覺得，嘿，點解我個小朋友明明識叫爸爸媽媽，識講嘢噶咯喎，但係點解佢突然之間喺2歲半呢個階段，或者係就嚟挨近3歲都唔識得講嘢，又唔識嗌爸爸媽媽呢？又或者甚至乎佢哋等咗好耐，佢哋仍然 BB， 你哋嘅小朋友仍然係咿咿啊啊咿咿啊啊啊到去2歲嘅階段嘅期間，都冇任何嘅詞彙量，咁你哋就要注意啦。佢有機會係2樣嘢，一就係語言發展遲緩啦，二就係自閉症嘅傾向。當然因為我唔係醫生，咁我唔能夠去評估佢一定係。咁大多數咧，我都會點樣去作出一個評語俾家長咧？我哋會先見一見，咁我哋會建議家長喺屋企都可以由細個開始同佢做3樣嘢。第一啦，睇下佢對人嘅一個對望啊，譬如其實正常小朋友咧，嬰兒嘅階段咧，好似我仔咁樣啦。當然我而家都唔能夠話佢係定唔係嘅，咁有好多小朋友都係㗎，但我哋唔可以忽略咯，我哋有呢個警惕性咯，一定要警惕性，一定要知道哦，原來我哋如果早去發現，無論佢遲緩又好乜都好，你有呢一個 common sense， 你有呢一個警覺嘅話咧，我哋原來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小朋友，或者佢冇事嘅話，咪聰明啲咯，早啲學咯。又或者如果係真係有遲緩嘅，我哋可以避免佢太過於遲其他小朋友太長時間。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一啱啱講到啦，
留意下佢同人與人之間嗰個 eyes contact， 佢嗰個 eyes contact 夠唔夠啦？第二樣嘢就係佢有冇一種好有意向想説話、想講嘢嘅意欲。例如好似有啲嘅嬰兒啦，或者我接過一啲嘅唔同嘅 case 咧，佢就會因為聽到某啲聲音，佢會模仿。例如 BB 喺6個月之後，其實佢都會有少少間中嘅模仿嘅聲音。例如 BB、噗噗、媽媽、爸爸、姨姨或者成日湊佢嘅人，佢都會有嘅。不過可能唔會經常，可能間中一次或者係半次。但係呢個都係可以去讓我哋去察覺一下，究竟你嘅小朋友有冇 eyes contact？ 第一，第二，有冇想模仿語言嘅能力？第三，喺小朋友5、6個月嘅時候，其實佢發展第一個階段咧，除咗你話佢想咩擔抬頭啊，跟住然之後趴啊，跟住坐啊、爬啊咁樣呢啲之外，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嘅手握能力。有多時候我哋擺一樣嘢喺小朋友前邊，佢有冇呢個動作，同埋佢嘅手嘅力度得唔得？第一，因為好多自閉症嘅小朋友咧，都會伴隨住語言發展遲緩啦，佢嘅語言會慢啦，甚至乎有啲自閉症小朋友可能係冇語言嘅。第二樣嘢就係，亦都會有好多都會有乜嘢啊？發展遲緩。就係佢身體上面嘅發展，例如我哋啱啱講佢嘅手眼協調啦，所以其實好多嘅家長千祈唔好話你細個，你 BB 細個嘅時候咧，就成日叫佢唔好食手啊，或者攞喺手嘅時候，佢第一時間擺落個嘴度，你就同佢講：哎呀，唔好食啦，唔好食啦。其實係唔啱嘅呢個行為。當然你唔會叫佢食釘啦，你唔會叫佢食石頭啦，你唔會叫佢食塵啦，係咪？咁呢樣嘢你確保佢係有一定嘅乾淨嘅程度啦，但係唔需要話100% 下下都要消毒過啊，咁樣呢啲就唔需要嘅。咁所以其實佢基本乾淨就 OK 啦。佢擺入嘴，其實佢係透過第一啦手眼協調去到嘴巴，都係一個唔容易嘅動作。佢要通過腦部嘅神經，跟住手眼協調，要協調到你先可以做到呢個動作。第二，佢通過嘴巴去開始去對外界嘅一啲觸覺啦，同埋佢嘅好奇，都係通過手、眼、嘴而去做嘅。所以我哋千祈唔好截止佢同埋 cut 咗。如果唔係，我哋小朋友點解蠢？其實有機會係因為我哋自己媽媽或者家長實在太無知啦。有時候我自己，如果喺我自己係作為媽媽，我如果唔知咁多嘢嘅情況，但係其實我都係一個好無知嘅人，因為唔怪得大家㗎。因為其實每個家長都希望小朋友係乾淨健康，因為乾淨先會健康，污糟自然就唔健康會生病。咁所以其實講到呢一度，總結翻啦，我哋自閉症嘅小朋友，其實我哋前期可以睇到嘅喺佢嬰兒階段6、7個月已經開始可以睇到啦。例如我細細個，我個仔細細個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攞好多唔同嘅嘢喺佢面前去追視。點解咧？其實我知道佢係未睇得清嘅，因為佢嘅個發育嗰個視力發展係1個月1個月咁樣清晰噶嘛。咁但係我希望 check 下佢對耳仔，第一啦，我最緊張耳仔啦，驚有時醫生會 check 錯啊嘛。咁耳仔啦喺旁邊，跟住再搖到呢邊，佢會唔會擰咧？第二喺佢眼睛。突然之間發嚟發去，會唔會眨眼呢？會唔會有觸覺個敏鋭度呢？呢個我都會 check 佢。到佢3個月嘅時候，抬頭啊，所有嘅嘢我都捉得好緊。如果假設，我好驚，如果假設佢真係有遲緩嘅話，我會及時知道。咁而家我仔已經係5個月啦，啱啱5個月。咁喺5個月嘅期間呢，佢暫時而家都過關咗抬頭啦、眼睛 eyes contact 啦，我哋啱啱講 eyes contact 啦。跟住捉嘢啦，佢已經可以捉起一架車仔，跟住捉起一個搖搖鈴，跟住自己去捉住喺度玩啦，自己捉住佢個奶樽可以自己喺度食啦。咁同時間佢亦都可以係抬頭啦，可以趴啦，想爬添。咁所以我就會不斷去 check 住。咁所以鏡頭前面嘅你哋，我哋都唔需要話太焦慮嘅。咁但係我哋而家講緊就係話，究竟自閉症先天同後天有冇得醫呢？今日呢條片最後嘅答案話俾你哋聽，先天
係冇得醫嘅，係要靠後天嘅干預。我哋成日叫干預係咩呢？越早干預、及時干預係越會有好大嘅進步。例如咩進步啊？由重度到中度，中度到輕度，輕度到融合生。所以呢一個就係佢慢慢不停嘅進步。但係你話可唔可以食咗就即刻我冇自閉症啦？咁就唔會嘅。咁但係後天呢，就可以透過，都唔係靠藥物㗎。其實後天咧都係靠人與人之間嘅陪伴啦、關係啦、關心啦，而令到佢重新打開我哋嘅心，然後打開佢嘅心之後，融入我哋嘅世界。佢肯俾我哋融入去，佢亦都會融入我哋，咁佢就會慢慢邁向更好嘅路上。咁佢就會慢慢去康復佢後天嘅自閉症嘅狀態。咁我哋都要了解啦，究竟經歷咗乜嘢先會咁樣呢？咁所以今日呢條視頻解答唔答到大家嘅問題，咁希望大家可以關注我嘅 Micky 幸福家庭呢個頻道啦。我哋會講多啲更加專業同埋實際嘅個案俾大家嘅。下一期我哋都會圍繞住講多啲自閉症啦，因為最近有家長話想聽自閉症，咁我哋都會去睇翻你哋究竟想聽啲乜嘢，咁我就會講多啲我實操嘅工作嘅經驗嘅。咁今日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啦，多謝大家，記得點讚、分享出去，然之後如果未按訂閱嘅，記得幫我按訂閱啊，拜拜。